迪士尼樂園話喺星期日下晝接近6點，小火車收車倒車駛入車廠嘅時候，要喺一轉駁位以人手操作，將小火車駛入支路。懷疑因為操作錯誤，令到部分車卡移位。樂園話事發嘅時候車上並冇乘客，事件相信同機件無關。事發之後已經即時向機電工程署報告事件，又暫停小火車嘅運作，展開內部調查。香港寬頻電視記者黃婷婷報道。